跟住到 Chem 19年 Paper 1A 第25條啦，咁咧佢就話加咗啲 B 落去啦，咁就會令到 B 嘅濃度上升，咁咧所以就會令到個平衡位置咧就向右移啊，咁就會令到 C 嘅濃度咧就會上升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個 C 嘅濃度應該就喺 T 嗰度咧開始就會上升啦咁樣，咁所以咧應該就會係 C for cat 嘅，咁就唔會係好似 A 咁樣就一下咁樣升，跟住再跌翻咁樣啦。咁呢個應該係畫緊 B 個 graph 先係，因為如果你直升嘅話咧，應該就係啲 instantaneous 嘅轉變嚟嘅。點為之 instantaneous 咧？就係一個即刻嘅轉變嚟嘅。譬如係你加咗啲B 落去，咁 B 嘅濃度咪即刻上升咗咯，係啦。咁你就一條直線咁樣升上去咯。或者譬如你 compress 咗個 volume 嘅，咁佢個 concentration 咪即刻上升咗咯。咁但係 C 嘅濃度上升係因為嗰個平衡位置嘅移動啊嘛，咁就唔係一個 instantaneous 嘅轉變嚟噶嘛。咁所以咧佢就唔會一條直線咁樣升嘅，而係一個慢慢一個 curve 咁樣升上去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條咧就當係 C 啦，咁啊66%。